會議室入面有人講咗一句，呢個方向都可以，不過你再諗清楚啲，就係咁簡單一句說話。表面上佢冇鬧你，冇羞辱你，甚至語氣都算客氣，但你個心即刻沉一沉，你開始諗，佢係咪覺得我唔夠好？係咪覺得我做嘢唔成熟？係咪上次已經對我有意見？係咪我喺呢間公司其實冇乜價值？然後成個下午，你個人坐喺位度，手係繼續打字，腦入面就不停 replay 翻嗰句說話。到夜晚返到屋企，你可能連飯都食得唔專心。明明只係一句評語，你卻好似成個人被判咗死刑。最奇怪係，如果你問自己，我係咪諗多咗？你可能答到自己係，但你停唔到。呢個時候，問題未必係對方講咩，問題係你用咩去聽。有時候我哋以為自己係用耳仔聽人講嘢，其實係用過去嘅傷口去聽；以為自己係用理性分析人，其實係用恐懼、面子、自尊、比較心同埋一個好驚被否定嘅自己去幫每一句說話加字幕。今日呢條片我哋要講 Robert Greene 嘅人性18法則，但我想先講清楚，今集唔係教你點樣操控人，唔係教你點樣喺職場玩權力遊戲，亦唔係教你點樣一眼睇穿所有人。相反，我哋會用呢本書拆一個更加貼地、更加痛嘅問題。點解你成日睇錯人？點解你成日信錯自己第一個感覺？點解你明明好想成熟處理關係，但最後都係被情緒推住走？心理說明書呢個頻道一直唔係普通講書，一本書只講清一個我哋常見嘅心理卡關位。今日呢本書最值得我哋借嚟講嘅卡關位係，你以為自己好識睇人，其實好多時你只係好快咁相信咗自己嘅第一個情緒反應。Robert Greene 喺人性18法則入面講嘅人性係相當直接，甚至有啲冷。佢唔係用好溫柔嘅方式話你知，人人都有光明一面。佢更加似係提醒你，人有自戀，有防衛，有短視，有自盜，有面具，有攻擊性，有從眾，有好多自己都未必承認嘅動機。但如果我哋只係攞呢本書去分析別人，就好容易變成另一種傲慢。你會覺得，哦，原來嗰個同事係自戀，我個老細原來係短視，我屋企人原來係控制狂，咁樣睇會好爽，但未必有用。因為呢本書真正對成年人有價值嘅地方，唔係令你覺得自己高人一等，而係令你開始問：如果人性係咁複雜，咁我自己呢？我係咪都一樣會戴面具？我係咪都一樣會防衛？我係咪都一樣會自盜？我係咪都一樣會用理性包裝情緒？一個人真正開始成熟，未必係因為佢睇穿晒其他人，而係因為佢終於肯承認，我都係人，我都有盲點，我都有唔想承認嘅動機。好多成年人表面上都好醒目，返工識做人，家庭聚會識忍，朋友飯局識笑，伴侶面前識扮冇事，但就係因為太識生存，所以更加容易忽略自己內心真正發生緊咩事。你以為自己嘅問題係太善良，所以成日俾人利用。可能你認為自己嘅問題係太重感情，所以成日信錯人，或者你以為自己嘅問題係唔識人情世故，所以成日喺職場撞板。但有冇可能真正問題唔係你太善良，而係你太急住相信一個人俾你嘅感覺？有冇可能真正問題唔係你太敏感，而係你從嚟冇學過點樣同自己第一個情緒反應保持距離？有冇可能真正問題唔係你唔識睇人，而係你未睇清自己用咩標準去睇人？假設有一個人叫阿文，阿文喺公司做咗幾年，算係勤力，亦算係負責。佢最怕俾人覺得自己唔夠專業，所以每次開會，只要有人質疑佢嘅 proposal， 佢表面會點頭，話係我再睇睇，但心入面已經即刻防衛。佢會諗，你根本唔明我做咗幾多嘢，你淨係識彈，你係咪針對我？於是佢之後同嗰個同事講嘢就開始冷淡。對方問多句，佢就覺得對方想捉佢錯處；對方冇問，佢又覺得對方睇唔起佢。慢慢關係變差，到最後阿文就同朋友講：呢個人好難頂，成日針對我。但如果我哋慢鏡重播，件事一開始未必係對方針對佢，可能只係一句普通質疑，觸動咗阿文最深嗰個恐懼：我係咪唔夠好？呢個就係人性18法則第一個好值得我哋拆嘅位。人以為自己理性，其實情緒好多時先行一步。我哋好鍾意相信自己係先觀察事實，再作出判斷。其實更多時候，我哋係先有感覺，再揾理由支持呢個感覺。例如，老細冇即刻覆你信息，你第一個感覺係佢係咪唔滿意我？然後你開始揾證據。上星期佢開會冇點頭，
今日茶水間見到你又冇乜笑容，今朝 email 又寫得好短，於是你越諗越似真。但另一個可能係佢只係忙，又或者佢自己都有壓力，又或者佢本身回覆信息就係咁簡短，只不過你嘅情緒已經幫你揀咗一個劇本，然後你嘅理性就開始幫呢個劇本做剪接。再例如，伴侶今晚講嘢語氣淡咗少少，你第一個感覺係佢係咪唔愛我？然後你開始翻舊賬，上次佢遲覆，上星期佢冇主動約你，尋日佢話攰，你將所有碎片砌成一個故事，佢變咗，但可能佢真係攰，可能佢工作壓力好大，可能佢唔識表達，當然亦可能關係真係有問題。但重點係你第一個情緒版本未必等於真相。Robert Greene 提醒我哋，人好多時唔係被事實控制，而係被自己情緒對事實嘅解讀控制。對我哋嚟講，呢樣特別常見，因為我哋生活節奏快，冇乜空間停低，好多關係都係靠信息維持。一句文字，一個 emoji， 一個已讀不回，一個冷淡語氣，已經足夠令人成晚內耗。但文字最危險嘅地方係佢冇表情、冇語氣、冇現場脈絡。你心情好嘅時候，對方一句 OK 就係 OK；你焦慮嘅時候，對方一句 OK 就變成冷淡、敷衍、不滿、分手前笑。所以成熟唔係叫你冇感覺，成熟係你有感覺，但你唔即刻相信佢係真相。呢句好重要，有感覺係人性，即刻相信感覺就容易出事。當你覺得被冒犯，你可以承認我而家好嬲，但你未必要即刻得出結論，佢一定係睇我唔起。當你覺得被冷落，你可以承認我而家好不安，但你未必要即刻判斷佢一定唔重視我。當你覺得自妒，你可以承認我而家有啲酸，但你未必要即刻攻擊自己，我好小氣。呢本書嘅第一份心理說明書就係，人嘅情緒反應唔係問題，問題係我哋太快將情緒反應當成判決書。去到第二個概念就更加貼近人際關係，每個人都有自戀、面具同防衛心。講自戀呢兩個字，好多人會即刻諗到好誇張嘅人，成日嘥命，成日講自己，聽唔入人講嘢，覺得全世界都要圍住佢轉。但人性18法則提醒嘅唔止係極端自戀，而係每個人都有某程度嘅自我中心。換句話講，我哋每個人都好在意自己點樣被人睇。你唔一定係自大，但你可能好怕被人睇低；你唔一定係控制狂，但你可能好怕失去掌控；你唔係愛面子，但你可能好怕承認自己唔識；你唔係虛偽，但你可能每日都要戴住一個我搞得掂嘅面具。職場尤其係咁，好多時同事之間唔係真係好熟，但又要表現到合作愉快。上司未必真係欣賞你，但會講辛苦晒。你未必真係同意公司方向，但都要講明白，我跟進。有啲人好客氣，但客氣背後係距離；有啲人好熱情，但熱情背後係利益；有啲人好沉默，但沉默背後係不滿。所以人戴面具唔一定係壞，面具有時係社交禮貌，有時係專業角色，有時係保護自己。問題係，如果你太天真，以為人講出口嘅就係全部真相，你會好容易受傷。相反，如果你太黑暗，以為所有人都係假，你又會變得好孤獨。真正有用嘅觀察，唔係即刻定性一個人好定壞，而係睇佢長期模式。一個人講嘢好好聽，唔代表佢可靠，要睇佢遇到壓力時點樣對人。一個人平時好幽默，唔代表佢情緒成熟，要睇佢被質疑時係咪即刻攻擊。一個人話自己好重視團隊，唔代表佢真係會分功勞，要睇有好處時佢會唔會獨攬，有鑊時會唔會推人出去。同樣，你都可以反過嚟睇自己。你平時話自己好隨和，但係當人哋唔跟你意思，你係咪其實會冷戰？你話自己好理性，但係當人哋指出你錯，你係咪會即刻解釋、反駁、轉移話題？你話自己唔介意輸，但見到朋友成功，你心入面係咪有一刻好酸？你話自己只係想幫人，但其實係咪好想證明自己有價值？呢啲問題唔舒服，但好有用。因為成年人最難嘅修煉，唔係永遠保持完美，而係願意見到自己唔完美嘅部分。好多由細到大都學識一件事，唔好失禮人，唔好俾人話你冇家教，唔好俾伴侶覺得你小氣，唔好俾朋友覺得你計較。於是我哋好早就學識包裝自己，明明嬲話冇事，明明失望話算啦，明明知道話替你開心，明明想拒絕話我睇客時間，明明好攰話我搞得掂。包裝本身唔一定錯，社會生活需要某程度嘅修飾，
但如果你連自己都呃埋，問題就大，因為被壓落去嘅情緒唔會消失，佢只會換一個樣走出嚟。你唔承認自己嬲，你就可能用陰陽怪氣表達；你唔承認自己嫉妒，你就可能用批評別人包裝；你唔承認自己怕輸，你就可能假裝自己根本唔在乎；你唔承認自己想被重視，你就可能不停討好，然後又怨人哋唔珍惜你。呢個就帶到第三個概念，人嘅陰影、自盜同重複模式。人性18法則入面有一個好重要嘅方向，人有好多自己唔願意承認嘅部分，你越唔想承認，佢越可能喺關係入面以扭曲方式出現。例如你最討厭一啲好進取、好識爭取嘅人，你會覺得佢哋功利、出位、唔謙虛，但有冇可能喺你心入面，其實都有一部分好想爭取，只係你從細被教導唔好咁出聲，唔好咁高調，做人要謙虛，所以你將自己嘅渴望壓低咗。當你見到別人咁爭取，你唔只係評價佢，你其實係見到一個自己唔敢活出嚟嘅版本。再例如，你好憎人哋懶散，覺得佢哋冇責任感，當然對方可能真係唔負責任，但係同時有冇可能你自己太多年都唔容許自己休息，你將自己推到好盡，於是見到人哋可以慢，可以放鬆，可以唔咁緊張，你內心某部分其實係羨慕，但你唔想承認，所以將羨慕變成批評。知道係一種好難承認嘅情緒，尤其係成年人。朋友升職，你話恭喜你，心入面卻有少少沉；親戚個仔入名校，你話好叻呀，心入面卻諗自己係咪教得唔夠好；舊同學創業成功，你話好犀利，心入面卻覺得自己人生好似停咗喺原地。好多人成日用道德去打自己，我點可以咁小氣？我應該替人開心。但如果你只係打壓制度，你就錯過咗佢背後嘅信息。知道有時唔係叫你去恨人，而係話你知嗰樣嘢對你有意義。你知道人哋有自由，可能代表你覺得自己被責任困住；你知道人哋被欣賞，可能代表你一直覺得自己嘅努力冇人見到；你知道人哋敢轉行，可能代表你都好想改變，只係你太驚；你知道人哋家庭和諧，可能代表你心入面其實好渴望被接住。所以重點唔係我唔可以制度，重點係我嘅制度想話我知咩？當你肯咁問，知道就唔一定變成破壞，佢可以變成自我理解。同樣，人會重複同一種關係模式，亦好多時同未被看見嘅自己有關。有人每次都愛上一啲情緒忽冷忽熱嘅人，表面上佢會話點解我咁黑仔，成日遇到呢種人？但慢慢睇，你可能會發現，穩定嘅人反而令佢覺得陌生。忽冷忽熱嘅人雖然痛苦，但熟悉，因為佢由細到大，可能就係喺一種要靠表現先換到關注嘅環境長大。有人每份工都遇到有毒上司，當然職場真係有好多不合理，但如果每一次都係同一種劇本，一開始好努力證明自己，中段開始覺得唔被欣賞，之後越做越怨，最後爆發離開，咁就值得問，我係咪每次都將工作變成一場請你證明我有價值嘅考試？有人喺家庭入面永遠做照顧者，父母有事佢處理，兄弟姊妹有事佢執手尾，屋企氣氛唔好，佢出嚟打圓場，佢以為自己係孝順，其實可能亦有一部分係害怕，如果我唔有用，仲有冇人需要我？呢啲都唔係一句你有問題可以解釋，呢啲係人性嘅模式，係一個人長年累月用嚟生存嘅方法。人性18法則有用嘅地方，就係叫我哋唔好只睇單一事件，要睇模式。一次遲到可能係意外，長期遲到係模式；一次語氣差可能係壓力，每次被質疑都語氣差係模式；一次失約可能係突發，長期承諾咗又做唔到係模式。睇人係咁，睇自己都係咁。你唔需要因為一次情緒失控就否定自己，但如果你每次被否定都爆炸，每次被冷落都崩潰，每次見到別人成功都自我攻擊，每次關係一親近就想逃避，咁就唔係單一事件，而係一個值得你溫柔但誠實面對嘅模式。去到呢度，我想講講呢本書嘅盲點。Robert Greene 嘅書好吸引，因為佢寫人性寫得好鋒利，你會覺得係原來人真係咁。但正因為佢鋒利，所以讀嘅時候要小心。第一，唔好將佢變成懷疑所有人嘅工具。如果你本身已經好焦慮、好冇安全感，你讀完可能會更加過度解讀。呢個人係咪戴面具？嗰個人係咪自導我？老細係咪操控我？伴侶係咪自戀？朋友係咪有攻擊性？咁樣唔係更清醒，而係更累。
人性觀察應該令你更穩定，而唔係更神經緊張。真正成熟嘅觀察唔係每一秒都分析人，而係當有重要模式出現，你有能力停一停，唔好被第一個情緒牽住走。第二，唔好用呢本書去診斷人。自戀、防衛、陰影、攻擊性呢啲字喺日常討論可以幫我哋理解傾向，但唔等於你可以隨便判斷某人有心理問題，尤其係嚴重心理健康狀況、人格障礙、創傷、成癮、抑鬱、焦慮等等，都唔應該靠一本書自行診斷自己或者診斷他人。第三，唔好將所有關係都變成策略。Green 嘅書常常有一種權力感，教人觀察、保護自己、影響他人。呢啲喺職場或者複雜人際環境的確有用，但人唔係永遠都需要被管理、被分析、被影響。有啲關係需要嘅唔係技巧，而係真誠、界線同埋願意講真話。香港人已經好習慣戴面具，返工一個樣，屋企一個樣，朋友面前一個樣，自己夜晚一個人又另一個樣。如果讀完呢本書，只係令你多戴一層更聰明嘅面具，咁就可惜。所以心理說明書嘅修正係用呢本書照自己先，分析別人後。當你想話人哋防衛，先問自己我而家有冇防衛；當你想話人哋自戀，先問自己我而家係咪覺得自己被忽略；當你想話人哋自盜，先問自己我有冇地方都唔甘心；當你想話人哋戴面具，先問自己我而家戴緊邊一個面具。咁樣用呢本書先會變成心理說明書，而唔係人際武器。最後今日想俾你一個好簡單嘅練習，叫3層解讀練習。下次當你被一句說話、一個訊息、一個表情、一個已讀不回影響到，唔好即刻回覆，唔好即刻反擊，亦唔好即刻自責。你可以攞張紙或者用手機 mark 低，寫3層。第一層，事件係咩？例如上司話我個 proposal 要再諗清楚，淨係寫事實唔加劇情。第二層，我第一個情緒解讀係咩？例如我覺得佢睇我唔起，我覺得自己唔夠好，我好嬲又好驚。第三層，除咗呢個版本，仲有冇其他可能？例如佢可能真係想個方向更穩陣，佢可能今日壓力大，講嘢比較短，佢可能唔係否定我，而係否定方案其中一部分，又或者佢真係對我有意見，但我需要更多證據，而唔係靠一句說話定案。呢個練習唔係叫你幫所有人揾藉口，亦唔係叫你吞晒所有委屈。佢只係幫你喺刺激同反應之間拉開一條罅。好多時人生就係輸喺嗰半秒，半秒之內你 send 咗一句晦氣說話，半秒之內你將自己縮返入殼，半秒之內你判定一個人係敵人，半秒之內你又開始證明自己冇價值。而成熟就係慢一拍，慢一拍唔代表懦弱，慢一拍係你唔再俾第一個情緒反應騎劫，慢一拍係你開始由被人性推住走，變成睇得見人性點樣推住我。今日講人性18法則，我最想你帶走嘅唔係18條法則嘅名稱，而係一個角度。你唔係壞咗，你只係太快相信自己第一個感覺。你唔係注定睇錯人，你只係未學識睇模式。你唔係冇人性弱點，你只係終於可以誠實咁承認，我都有情緒，我都有防衛，我都有自盜，我都有面具。而呢種承認唔係失敗，係清醒嘅開始。成熟唔係睇穿所有人，成熟係當你想睇穿人之前，先睇得見自己。如果今日呢條片令你諗起一段關係、一個職場處境，或者一個你反覆撞牆嘅模式，可以將呢條片收藏低，等自己下次情緒上頭之前再聽一次。如果你覺得呢本書嘅角度幫到你理解自己，歡迎 like share 俾一個成日內耗、成日懷疑自己係咪太敏感嘅朋友，亦可以訂閱心理說明書。我哋下一集繼續用一本書講清一個我哋常見嘅心理卡關位。